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呢度梁正正 Crystal Online 嘅四喜貓。哇，望唔望到四喜貓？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條點樣嘅朱砂。嗱，呢一條呢係一條帝王砂嚟嘅，先戴上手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，靚唔靚啊？好靚嘅帝王砂，一個回紋珠嘅手串。好，咪數呢就喺呢一個。咪數喺呢一個11咪左右，中間就做咗個夾片嘅。嗱，裏邊嘅雕塑咧都幾深雕㗎嚇。好，各位朋友中意嘅可以嗱，朱砂左右手嘅功效都不一樣嘅。我喺上面嘅文字都會話俾大家聽。不過我今日都係同，如果你要招財招福嘅就戴左手，如果你要擋邪辟煞嘅你就戴右手嘅。好，呢一條咁靚嘅朱砂，一個回紋珠帝王砂，138蚊。有興趣嘅聯絡梁晶晶 Crystal Online，多謝晒。